細電話係人都接得嘅咩？你係財務總監啊？你係咪財務總監？我跟住你係咪營銷總監？我跟住你當呢個排盲，你係幾多大老細喺度？知道咩情況㗎？有冇大老細喺度啊？Sam 哥，除咗你，我都唔夠膽鬥老細電話，你算何身份啊？咁我跟住佢去出差，咁談業務出差或出差，你做你啲嘢係啦，你鬥喺電話，個電話有來電顯示㗎。你老婆會表明係老婆㗎。冇標明老婆，咁冇標明就已經顯示個電話，多鳩嘢嘅。就顯示電話號碼，我點知道嗰隻電話號碼係邊個嘅啫？嗱，正嗱，唔好拗呢啲啦。嗱，正常嚟講嘅話，就算佢嗰個冇個電話號碼冇備註都好，你接你嘅電話位嘅時候，對方都會講咩嘅話？你冇可能呢？我問你一句話，你走去同啲而家一走去洗身嘅時候，人哋個而家一喺隔離，我敲到門入嚟，你會唔會咧？你個而家一會唔會話俾我聽你要沖涼？如果我有呢啲機會，佢而家一絕對喺幫我啱背脊，佢邊有時間去沖涼，去聽電話？哇！我係沖涼，佢一坐喺度啊，發毛啊！我即刻打鳩柒死你啦！如果俾我，係咪先啊？你都已經打到佢半死，已經走咗咯，咁同我跪低認錯咯。我當時咧喺度喺房度啊，伸佢出去，一腳伸佢出去啦，已經身粉羅白皮接我電話。唔係啩？咁佢愛你嘅喎，你哋愛佢嘅喎。我條鐵，佢愛啲錢咋？如果佢老細係身無分文，睇佢會唔會見到佢起勢淡？多鬼魚！佢係因為離咗婚之後冇男人含。係，佢想揾棵搖錢樹。咁你哋講得咁乜嘢？咁你有冇揾搖錢樹啊？咁人哋嘅老細依家都唔理你啦，咁你咪走咪係咯，炒你魷魚咯。Sam 哥本來都係一隻搖錢樹。我係一隻金礦啊！我仔話我係佢嘅金礦啊！你個仔話你係1萬先俾啊！我女話我唔使密碼㗎，1萬先俾㗎。我講俾你聽啊，其實我同老細係日久生情嘅，你哋講啲咁樣樣嘅，你有想諗嗰啲屎橋想上位，真係當人哋傻嘅。其實好蠢喎，呢個段位係咪啊 Sam 哥？如果俾即係如果咁樣，蠢過以前我鄉下養嗰啲豬啊，以前我阿媽年紀個年代養嗰啲。你做錯咗啊，姐姐。嗱，阿 Sam 哥佢咁樣，佢都連阿老豆佢做攝影師，佢都睇得出。何況好似阿 Sam 哥咁樣嗰啲嗰啲二百虎。我啲二百虎周邊幾多嗰啲拜金女拍埋嚟，想拍碼頭。誒，好彩我都冇拍你就算數啦。而家小姐唔係有粒墨咧，我都嗌佢揾佢靠近我3步嘅。俾人發現啊！係啊。其實我都唔係咁樣嘅人，係你哋講咁樣樣嘅人，你知唔知道？嗰陣時嗰啲客戶有時候都係我哋接嘅，你知唔知道啫？唔講呢啲啦，姐姐。然之後啲老細都話炒你啦，咁你咪走咪係咯？我問你仲有咩面喺度？你個老細係咩級數上市公司？啊？你話我知。你老細係咩上市公司先？嗰啲電話你知？你身邊老細多，我身邊老細多。有幾多？你身邊老細我老犀利，係啊！你本身係老細，呢個我知道。我都未聽過話你嗰啲電話你接啊，老細嘅電話你都接。咁有時喺客戶嗰，點解唔能夠接啫？咁就隨意接一個電話先。老細唔揾我，你絕對唔俾你接。你咩可能？你我一直等你。應㗎嘛，我片姐姐，不如你講埋你後邊嘅訴求啦，係咪錢銀問題啊？有。係㗎，阿靚女係嘅，其實你先到我哋女人身，阿靚女。佢可能係要挾佢老細。阿梁仔，你快啲覆呢個叫微笑嘅梁仔。我就冇。講翻係咪錢銀問題先啦？你哋前面嗰啲講得太多啦，我淨係想睇個後續。咁好啊！其實我同我老細講真啦，我哋係日久生情。其實我哋兩個都有感情，佢又欣賞我，我又欣賞佢嘅。其實呢啲係咁樣進入嘅，唔係你哋講嘅話，我攤呢樣攤嗰樣，唔係咁嘅。一個為性，一個為錢，唔涉及情。係啦，你講翻你錢銀問題好過啦，你而家想點？咁而家我就想小燕姐姐幫下啫我，咁即係而家我老細咧，佢後尾佢就辭咗我嘅工，佢就即係話佢同佢老婆坦白咗同我，咁都發生咁嘅事情，佢就叫我以後唔好打攪佢，就咁樣咯。嗱，咁咪啱，做得啱，做得啱啊！咁咪啱啊！咁你仲想靠住黐人哋啊？其實小燕姐姐，我唔係故意咁樣去接呢個電話嘅，我唔明白。咁其實佢有我講故唔故意，你跟住想點？咁我冇想俾，我只係想做佢幕後嗰啲女人，我唔。嗰人哋已經厭倦咗啊嘛，唔要你啦，做唔到啊嘛。但係你知唔知道？我而家腦入邊成個腦都係佢啦，我真係覺得我已經為咗佢嗰啲錢啦，成腦係不緊夢想做係老闆娘啫。我唔係你諗到咁樣嘅，知唔知？如果唔係咁啊，姐姐係要黐人哋同你講到明。姐姐，你講翻你後邊嘅訴求啦，其實你最終嘅訴求係乜嘢？我就係咁，即係我唔想離開佢，因為我覺得我已經係中意上佢，我努力嘅性啊都係諗住係佢，我根本都為佢，我而家係幾日冇瞓啊！你知唔知道啫？咁啊，姐姐，如果人哋已經抉擇咗回歸家庭嘅，你以前又唔想破壞人家庭嘅，咁你咪算數咯，食完咪算數咯。咁我已經中意上佢。你喺老細身上攞咗幾多錢啊？我想問一問你老細俾幾錢你同佢掟煲？冇啦，咁到後尾掟煲，即係話後尾佢咪話叫我唔好嚟啦，佢第二天嘅時候叫我唔好嚟嘅時候，咁後尾佢就俾咗10期俾我咯。咁咪咯，咁你咪得到係走，大家交換咗啦。但係我放唔低佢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唔係為咗呢10期嘅事啊！你知唔知道啫？咁你捐出去收啊！你捐出去，呢10萬蚊捐出去，將你老細嘅電話打俾阿小袁，阿小袁打俾佢。你捐咗佢，捐俾你咩？梗係唔會捐咗佢，攞翻你10萬蚊。我點解要捐啫？咁你話唔係為咗錢？我只係心裏面諗住我個老細，咁我只係想做佢背後嘅。你咩新鮮蘿蔔皮啊？
姐姐，我想問你啦，姐姐，我想問你個老細同你一齊，除咗發嗰份工資俾你之外，仲額外每個月俾幾多錢年？俾幾多年錢你啊？咁即係話平時咯，即係過年過節啊，或者平時啊多少佢梗係會俾㗎啦。幾多？就係8000咯。你工資係幾多？你工資係幾多？我工資又係8000咁上下咯。即係你平均每個月收你老細16000。咁我工作都係用佢啲錢㗎啦，咁你話係咪咯？咁你8000蚊工資咧，你係應該收嘅。然之後另外嗰8000蚊咧，就係將你就係當你自己嘅服務費，8000蚊就係服務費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人哋都覺得你陪咗我咁多年啦，咁我就俾翻啲補償你10個 W，你係咪覺得唔夠啊？咁佢嗰啲係工作補貼嘛，咁我覺得我唔係貪。人哋每個月你每個月同佢一齊幾多次？我呢啲嘢即係開心。你講啦。我講俾你聽嚇，咁其實佢俾我嗰啲，佢話係當獎金，佢又唔係話呢啲咁嘅嘢㗎，4次咯。即係等於係2000蚊一次，係咪啊？你依家出去求其揾一個K 房嘅 model 都3000啦，你連個 model 都不如。阿靚女啊，我唔係話去貪呢啲咁㗎，咁其實我覺得咁嘅。嗱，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嘅，嗱，唔係阿Sam，我等陣先，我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嘅，你個老細間公司有幾大啊？年收入幾多啊？咁我講俾你聽啦嚇，好似佢一樣，佢老婆一樣，佢老婆又有車又有樓。咁你唔好同我講佢老婆，我問乜你答乜啊？愛佢。你唔好同我扯嗰啲嘢，你就係答我問題。你老細1年嘅年收入係幾多個 W？我唔理佢有幾多，呢啲背景。你做得佢，人哋開得16000蚊工資俾你，你唔知人哋有幾多？你作為秘書啊？我講俾你聽啊，咁我點解要講啫？我唔講。秘書，你我都嚟照你個衰樣啊！秘書揾個離婚嗰人做秘書。你做得你老細身邊嘅女人，你連你老細1年賺幾多錢你都唔敢講。我講俾你聽，我啲電話你知，我想黐佢啫嚇。咁我點解講啊？我唔講得㗎嘛。咁你唔講嘅話，你上嚟徵求啲乜嘢咧？你上嚟徵求我哋可以同你掹翻個男朋友嘅話，你梗係要講㗎啦。咁唔知個前因後果，做個傻懵懵咁樣同你去做啲咁鳩柒嘅嘢啊！我講俾你聽啊，靚女嗬，其實我唔係貪，如果我唔係淨係貪嗰啲8000蚊啦，你話係咪啊？我點解要講呢啲嘢俾你聽？係咪你要嚟？咁你唔講嘅話，即係你個老細1年個年收入都唔高㗎啦。咁你揾個第二個咪得咯？我講俾你聽啊，靚女嗬，一上嚟呢度咧，係咁樣咁有錢。仲有一樣嘢喎，你做女人咩？我姐姐仲有一樣嘢喎，人哋老公一知道個老婆知道自己出去揾小花，就即刻翻去跪榴蓮整壇罐去認錯，然之後咧嗱聲俾錢你走人嘅話，即係話頭家唔係你個男朋友話事嘅喎，係個包租婆話事嘅喎，個包租婆要個包租公死就死生就生嘅咯喎，你有咩底氣翻入去啊？佢作為個男人佢都冇底氣留住你。你仲有咩底氣行入去啊？我講俾你聽啊，靚女，我都同你講咗，我同佢已經係投入咗感情咯。你投入咗啫，係你一廂情願嘅啫，人哋都俾咗10個 W，你同你拜拜啦。咁拜不如等我講下，姐姐，不如等我講下。通常得到唔多嘅啫，得到唔多乜嘢啊？咁你價值咪就8000蚊啦，佢最多俾到8000蚊你。你睇下，你啱先話佢老婆又有車又有樓，點解你冇咧？係因為佢老婆係佢老婆，你係你，老婆只有一個。但係咧，你咁樣嘅身份大把個，點解佢可以唔換老婆咧？因為佢老婆有咁樣嘅實力，同埋有咁樣嘅根基，你掹唔喐嘅。你試圖去用隻雞蛋去碰嚿石頭，你覺得碰得爛咩？碰唔爛嘅姐姐，你而家挑破咗呢塊紙㗎啦，冇辦法翻轉頭㗎啦，你走啦，姐姐。其實我講俾你聽啊，其實我同佢老婆解釋過，我都講咗係誤會嚟。你解釋你係故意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唔係蠢，你係故意嘅。你越解釋你就睇下呢個女人會唔會同佢老公嚟嘅啫？唔會，佢點會同佢老公嚟啊？我打死我都唔嚟啦！如果我40、50歲嘅，我嚟乜嘢啫？我有咩資本啫？就算嚟咗，人哋都唔會俾你上位。認咗錯㗎啦。其實佢老婆，我諗佢老公已經交代清楚晒，佢先俾咗10皮佢嘅。咁交代清楚，咁點解我又問你啦？呢個女仔點解你仲要去打個電話過去咧？仲要去解釋？你解釋乜嘢咧？你越解釋，你係咪諗住呢個女人好蠢咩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佢真係一個老闆娘，佢真係咁有錢嘅，佢就有咁樣嘅地位。佢預咗個老公出去偷食嘅。我做乜要咁蠢啊？我唔要呢頭家啊，係咪先啊？我當唔到佢老公，我可以當佢勞工噶嘛？如果我適當咁樣，係咪先啊？我點解要俾你坐享其成啊？呢頭家係我嘅，啲錢就係我嘅。佢死出去勾咪死出去勾咯，反正我都絕經噶啦。人哋唔會讓位㗎。人哋有本事，阿姐姐，人哋做老婆嘅有本事，要個老公俾10個 W 叫你走嘅情況下，你嗰個男朋友都係睇個老婆食飯嘅啫，佢都係個打工嘅啫，你只係打工嘅打工嘅啫，傻婆。咁我係心裏邊放唔低佢，其實我同佢真係有感情㗎，我好唔甘心。你同佢有感情，你唔甘心係因為你唔甘心你自己付出咗咁多，你得唔到收穫，你攞唔到呢個男人嘅心，你亦都攞唔到呢個男人咁多金。咁我應該點辦啫，阿小姐姐？點辦啊？涼辦啦？點辦啊？走出去揾個第二個契家佬咯，揾個冇老婆嘅。揾唔到嘅只能夠努力啲去做嘢咯，靠自己咯。我話你知，靠山山倒，靠人人走啊！你以為人哋個老婆好優好過㗎？咁多年嚟，我想問你今年幾大啊？咁你聽下我有幾大啊？我估你都有32咯。唔止啦。哦，原來想揾個長期飯票。阿姐姐，你冇機會㗎啦，我同你講啊。唔好啦，冇㗎啦，冇可能㗎。一個老細啊，其實咧可能賴唔跌你啲乜嘢嘅啫，可能一時入咗去嘅啫，一時傻更更嘅啫，根本冇可能嘅。有咩可能揾隻38歲嘅老夫乸，係咪先啊？如果係嘅，個個人都嚟揾我啦，姐姐。你睇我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，花見花開，係咪先啊？阿 Sam 哥見到我打開蓋。
仲有人哋揾錢添喎，係咪？唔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好似小燕咁樣，日日開播，仲有能力揾錢嘅喎，呢啲富婆掹都掹唔切啦，唔通掹你咩？係我都掹小燕啦。係啦，佢老細係發雞盲嘅，我發覺。勾都勾我啦，姐姐。唔係，其實姐姐，阿姐姐，我勸你放手啦，真係為自己着想嘅，不如做好自己，令強大自己好過啦。30幾歲都仲未遲啊！嗱，姐姐其實有一句説話我唔想傷害你嘅，但係作為女人咧，你反省下啦。其實佢係借佢老婆隻手，然之後撇開你，再揾一個新嘅。我同你講啊，真係㗎，個男人真係借你老婆，真係冇錯。你依家都唔止32歲啦。我同你講，你自己咧就行去啲大學門口嗰度。嗱，我永遠都係呢句，我喺小賢直播間同你哋呢啲人講，我永遠都係嗰句。你覺得個男人撇甩你唔開心嘅情況下，你即刻走去大學門口企。你睇下啲18歲啱啱成年嘅，你睇下個女人揀你定係揀嗰啲18歲大學生？你有人哋咁有本錢咩？我唔同你講啦，唔同你講，我老細嘅老婆可能要入咗嚟啦。我今晚再練你啊，好唔好啊，小燕姐姐？我今晚可能唔開播，我要睇喉嚨啊。咁係今晚同佢行，今晚同佢行出天華嗰度啦你。嗱，行出天華一定同你解決到問題。你走冇你今晚去天華嗰度啊？我睇情況，我睇係講唔講得切開，講唔切開就唔開嚇。咁我講翻呢個開同翻個男人翻嚟啊嘛。嚇，你話唔好害我啲同胞，有佢街生的企啊！唔好咁啦，聽哥。唔係，我今晚要去睇睇，因為咧，我講嘢係咪好差聲啊？而家生意做落住水嗰啲啊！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我講嘢差聲係咪好差聲啊？而家琴晚都揸啦。而家差唔差啊？晚都開始。